Hello，大家好，我係店長阿興。咁咧，周不時咧都有啲學校啦，或者啲機構咧向我哋查詢嘅。咁啊，可唔可以幫我哋設計啦一個咧流動嘅直播站嘅？咁啊，例如可以俾佢哋咧有陣時喺禮堂做直播啦，又或者咧喺呢一個操場啊咁樣嗰度做升旗禮啊咁樣，又或者推出去可能分分鐘去做一啲戶外活動嗰陣時都做到個直播咁樣嘅。咁咧而家呢一些咧就係咧我哋最近咧為一間學校做嘅一個直播台嘅，咁啊當中咧就包括咗一個雙18寸嘅屏幕啦，有一個咧audio 啦同埋 video 嘅混合咗嘅2合1嘅直播台啦，咁仲有一個 PTZ Cam 嘅 controller 啦，同埋有 PTZ Cam 嘅。咁我哋而家逐個為你解釋下。首先講呢一個 controller 啦，係 AV Matrix 嘅 PKC4000嘅 controller 嚟嘅。如果有留意開我哋頻道嘅朋友都會見到啦，呢一部機咧其實都成日都出現嘅，因為咧佢都係一部幾好用嘅 controller 嚟嘅。咁佢有個好大嘅 chopstick 啦，可以俾你控制個相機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有個 zoom in out 嘅位置啦。咁啊呢一度可以校 focus 啦。咁啊呢一度咧就可以俾你校翻啲AE 值嘅曝光啊，或者啲微巴蘭薩咁樣嗰啲，仲有一個好清晰嘅 LED 屏幕，咁啊都係一部非常之穩定啦，好用嘅 PTZ Cam controller 嚟嘅。咁呢個櫃咧下邊咧係一個 Wick 櫃嚟嘅，其實係咁佢有16U 嘅高度啦。如果將呢一個 PKC4000唔用嘅時候咧，其實可以推返去嘅。咁下邊咧仲有好多嘅空間咧，係可以攞嚟擺其他嘅設備嘅，例如可以將啲 cam 啦擺翻入去啦，又或者你可以擺一啲硬箱嘅設備落去嘅，例如係一啲相機啊、電腦啊咁樣都可以擺埋落去，收納就好方便啦。呢一部咧就係我哋最新引入嘅牌子啦 ，Cartoon Vision 嘅 PTZ Cam 嚟嘅。咁咧佢呢一部 PTZ Cam 咧都有 4K 嘅解像度啦，咁啊拍起上嚟咧其實個畫面都幾靚幾清晰嘅。佢有20倍 zoom 啦，咁同埋咧佢嘅體積咧都相對地小巧嘅，都好輕盈嘅，咁啊好適合咧就例如係要帶住佢出去做直播嗰陣時用嘅。咁咧佢仲有呢個 AI tracking 嘅功能嘅，不過今次咧我哋就暫時唔示範住先啦。而呢一個直播站啦，最重要嘅當然有個直播台啦。咁呢一部咧就係 AV Matrix 嘅最新推出嘅 H4M 嘅直播台啦。咁佢係將咧 Audio Mixer 混音台咧同埋呢個 Video Mixer 影像切換台咧就2合1體嘅。咁咧就上邊呢一個咧可以攞嚟控制聲音啦。咁佢亦都實際上咧係有6個 Canon 口同埋 Jack 頭嘅合體嘅 combo 頭嘅輸入嘅，咁咧係真係可以喺下邊呢度咧可以獨立控制翻呢幾個輸入嘅，咁而下邊咧就會有呢一個4個影像嘅輸入嘅，咁你可以入4個 HDMI 落去喺度做切換都得嘅。當你插好晒啲插頭之後啦，咁咧就可以用呢一個 mon 咧拉翻落嚟啦，遮住咗佢，咁咧啲線咧就會收埋咗，咁啊睇落去上去咧就好整齊啦。關於呢部機咧點樣用咧，佢係要點樣 setting 啊咁樣咧，我哋將來咧會有一條片咧詳細講解嘅。咁呢個直播站咧仲有咧一個可以摺疊嘅18寸嘅屏幕嘅，上邊呢一度咧就接駁咗咧就係一個 program 啦，可以睇到 program 嗰部分嘅輸出啦。咁而下邊咧就係 multi view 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睇到直播台嘅佢嗰個後台4支 cam 嘅畫面啦。佢個 menu 嘅畫面啦，又或者係佢個 mixing 嘅畫面都可以睇到嘅。咁當我哋用完嘅時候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可以將佢接翻埋佢，然之後咧佢係用2支嘅油壓撐咧頂住嘅，好穩陣嘅。咁用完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個蓋成個冚埋落嚟，咁就可以收得埋噶啦。例如我哋拍完啦，就可以將啲機咧就收埋啦。再將個 mon 合埋，然之後冚埋佢。閂翻埋啲櫃門。OK， 咁就搞掂，就可以成個推走㗎啦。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或者學校喺度揾緊流動式嘅直播系統或者係 PTZ Cam 嘅話咧，咁就可以分享呢一條片俾佢啦。如果你都想了解更加多 PTZ Cam 嘅資料同埋直播系統嘅話咧，咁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見，拜拜。